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就整咗面頭，即係有公仔、有花花個布先啦。咁就呢啲就面布嚟嘅，咁就燙咗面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咧就首先就聯針其實係由邊度開始咧？就係由呢個位置咁樣聯咗呢個位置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其實都要聯嘅，咁但係暫時就唔好聯，因為呢一個位咧係最後上金口咁樣個位噶嘛，咁就呢一個暫時就唔好聯住先。咁我哋就做咗個袋身，即係做咗個袋身先，再係聯呢個位置咯。咁係點樣聯？即係點樣聯會好啲咧？咁其實你可以用普通諗下啦。咁其實個袋即係嗱呢個正面啦，咁呢一個就係嗰個窩位啦。咁其實係咁樣，即係其實個袋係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呢一度係暫時唔好聯住先嘅。咁點樣聯咧？咁就因為其實已經畫好咗一格格噶啦。咁吉針嗰時就吉翻呢啲位，咁咧到呢啲譬如呢啲圓位咧就會靚啲咯。咁如果你唔跟呢啲位咧，有陣時可能會手鬆手緊咧。咁因為有啲人都試過咧，如果唔畫位咧，佢就會變咗，即係可能咁樣啦。咁樣亂，其實咧亂得啱咧就係啱啱好嘅。咁如果可能亂得唔好咧，咁有陣時咧咁樣亂，咁咧就有陣時突咗或者少咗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最好就係畫咯。咁而吉針係點樣？首先吉法咧，就我嘅習慣咧，就首先就因為咧佢呢個塊布係即係有個中間位，同埋呢個係比較平啲噶嘛。咁我就會吉咗呢度3針，即係half 咗，因為我得8支針啦。咁如果你屋企有好多支針嘅，咁你可以成個吉晒都得。咁如果就係得翻8支針咧，咁我就建議你咧就首先吉咗呢個中間位先啦。咁樣吉，咁譬如記住係有顏色嘅就冚翻有顏色嘅，咁跟住就咁對翻位咁樣。OK，呀，跟住就，因為譬如有啲人向上都冇乜所謂嘅點樣吉法，但係我就習慣咗中意咁樣篤咯。咁個唔好處就好容易會吉親手咯。咁所以其實呢個方法唔係咁啱，但係我用慣咗咯。OK，咁呢度中間吉咗啦，咁跟住就吉咗呢度頭先，係啦，即係咁樣吉咗呢個位置先。咁呢邊位就對住呢邊位咁樣吉。OK，係啦，好啦，咁樣跟完之後咧，咁就跟住，譬如呢啲每一點咧，你就繼續吉落去啦。咁跟住就再繼續吉啦。咁因為時間咧關係啦，咁我就求其吉住先啦。咁因為吉住咧，咁就聯針會好亂啲咯。咁如果你唔吉都可以，咁可能會好核突咯。除非你技術好好啦，咁技術好好咪唔使吉咯。咁如果一般初學者咧，我就建議你哋吉會好啲咯。OK，咁吉咗之後，咁就翹翻一翹上去。咁跟住，因為其實呢塊布咧係有塊棉咧硬啲，其實都好容易吉個裏布咁樣㗎啦。咁樣吉咗啦，咁跟住譬如呢啲咁樣，因為佢會好矮，呢個吉錯，其實應該呢個係呢個邊咁樣吉，咁就會好啲。係啦，咁因為佢咧燙咗面啦，咁其實你吉咗之後咧，都會好明顯就會有呢個位喺度嘅。咁跟住 OK，咁跟住繼續呢度咁樣吉晒佢啦，咁就變咗一個袋位咁樣啦。咁跟住聯針咧，就由呢度聯到嚟呢度。咁呢度千祈唔好連住喎。我哋呢個要遲啲先聯㗎。好，跟住聯完呢塊之後咧，咁你另外一個咧就好似又再聯。等我扮整咗個袋位先嚇，咁可能會咁樣清楚睇啲。咁就嗰啲唔吉住嘅先，應該係咁樣吉。
能吉咗幾針之後咧，咁都似個袋位咯。咁最好就下下吉啦，因為有陣時針子咧好難會控制得到咯。咁吉多幾針，寧願吉多啲好過吉少啲咯。因為如果整咗出嚟咧唔靚，個口唔，因為咁你反咗出嚟咧，你會見到個線位㗎呢度。咁如果你就會冇咁靚咯。OK， 嗱，咁樣就吉晒啦。咁跟住就咁樣亂，由呢度即係好似嗰個圖咁樣，呢度亂，OK， 亂到呢度咁樣啦。咁跟住亂完之後咧，咁後邊呢一 part 咧都照住咁樣做翻，即係又再搽翻啦。咁我因為示範俾你睇啦，咁我就唔用針亂啦。咁你喺屋企做啦，咁你可以用針亂咯。因為如果真係亂埋俾你睇咧，真係要好耐時間嘅。即係以我自己平時做開咧，咁亂呢個袋起碼要3個字咯，係啊，3個字到啦。咁呢度算啦，呢度吉咗一針先啦，應該都 OK 嘅，吉一針 OK。咁跟住呢度。即係當係咁樣亂咗咧，咁就有個袋型俾你睇咯。咁如果你自己做咧，咁當然梗係要亂晒啦。因為吉針可以 hold 住就容易睇咯。咁睇，因為可能我諗你係唔知點樣邊度打邊度點樣亂咯。咁而家咁樣可能會清晰啲咯。OK， 咁樣啦。咁就都係咁樣亂啦。咁變咗一個袋型咯喎。個面即係嗰個 face 咧就變咗喺入邊啦。OK， 咁就已經完成咗出邊嗰塊布啦。咁入邊嗰塊布都係咁樣做喎。嗱，咁我就做咗先㗎啦。呢個就係底嗰塊裏布啦。咁其實3塊都係同一樣色咯，所以好 OK。咁即係嗱，搞掂咗啦。呢個係面頭裝套口巾個位啦，咁樣套，咁所以就未有縫住嘅。OK， 咁點樣將呢兩塊布合埋咧？咁就呢個係面布喺入邊啊嘛。咁跟住呢個裏布咧，咁就反翻轉去。OK， 咁面頭係有顏色嘅靚嘅面布，咁跟住就反翻轉去啦。係啦，咁其實裏布未必需要剪牙位嘅，因為佢都比較薄。咁有陣時可能我就習慣唔剪啦。咁其實剪都得啊。仲有咁，譬如呢啲整好咧，咁你就要剪翻開去，因為呢啲圓位咧，如果你唔剪咧，佢就會掹得好痕，個位冇咁靚，咁就要剪開少少咯。OK， 咁嗱呢個裏布就咁就套落去啦，套落去啦。咁就因為佢呢啲有啲線位，呢度都有啲線位噶嘛。咁跟住咧就用大頭針，跟住 hold 住佢。其實我估4針就即係4個大頭針就得噶啦。咁都唔使太多嘅4係咯。咁呢啲譬如中間位嘅，咁對翻中間位咁樣啦。咁譬如呢個位咁都對翻。OK， 即係咁樣吉好咗啦。咁呢一個又點樣亂呢？咁其實咧係要留翻大概咁多嘅位度，因為你要將塊布反翻出嚟噶嘛。咁咧亂針咧就係由呢度，即係嗱呢個位，即係揾支筆畫啦。咁我哋就留翻呢度，係啦。嗱，咁呢度條線咧就唔好亂針，唔好縫喎。咁就由呢度開始縫啦。咁就一路咁樣圍住個袋，氹住咁樣落，跟住再亂。好啦，亂到呢度停啦。咁跟住你咪見到呢度有個好啦，咁揾支針 hold 住呢個位先。OK， 係啦。咁
咁你咪變咗你有個口咯，係咪？咁可以咧就將塊布咁樣反出嚟啦，即係咁樣反成個袋。咁咧好啦，咁我插翻啲針先啊。咁當啦嚇，當亂咗之後咧，而家就係反袋嗰個過程啦。OK，咁即係因為你咧佢塊布會掹出嚟噶嘛，咁變咗咧佢反完之後咧，即係咁樣反完之後咧，譬如呢個咧就會變咗向翻，哇，吉到好痛添！哎呀，咁咧就變咗咁樣反咗出嚟，就變咗咁樣反晒出嚟噶啦個袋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個咧個尾部都會變咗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即係就變咗個袋係咁樣咯，咁跟住你就可以加個口感扣咯。咁口感扣喺我個 web 嗰度咧都明白㗎。咁你再睇睇啦，如果唔明你可以再send message 再問我啦。OK，拜拜。